好啦，有冇驚嚇啊頭先？OK 係嘛？啊，有乜問題就一陣再問啦。好，我哋而家打坐。個冷氣啊，你唔開一陣焗死啊！係，聽有眼瞓噶啦。好啊，你身體坐好啊，身體中正放鬆啊，然後你嘅心都要中正放鬆啊，俾個心醒翻過嚟啊，唔使眯埋眼住嗱，喺個內心提醒自己誰在知啊，叫翻醒呢個知者啊，心嘅中正就係呢種清明嘅覺知，係一種心覺醒嘅狀態，唔黏着嘅狀態，不偏不倚嘅狀態，而心嘅柔軟，心嘅放鬆就係呢個善意所以係一種唔黏着但有善意嘅狀態用翻呢種嘅覺知陪伴身體你就係簡單地陪住呢個身體啫俾身體坐直之後放鬆，然後就係陪住佢，唔使做乜嘢俾個心清醒過嚟因為食完飯好快又會昏沉，但我哋要預咗噶啦，但係要喺喺佢嚟到發展到太過強大之前，我哋將正念建立起嚟先至可以能夠保持清醒俾個心醒過嚟啊，唔係靠用力而係真係嗰種醒嘅狀態，翻嚟活在當下嘅狀態。當下係點樣清晰地知道
醒自己誰在知？誰在知？俾個知者醒過嚟。醒過嚟就係一種一路跟隨住呢個當下之流嘅狀態。我覺知係一知道即刻放下，一知道即刻放下。呢個覺知亦都係一生即滅，一生即滅。佢隨住我哋所知道嘅對象一齊生一齊滅。你睇下呢一秒，我哋而家知道嘅對象，同埋我哋呢一秒嘅覺知，下一秒佢就成為過去啦。當我哋能夠清晰地跟到呢個流嘅時候，就係喺當下嘅狀態。你喺當下嘅狀態，五蓋係冚唔住你嘅。陪伴身體，覺知身體嘅狀況。覺知我哋個腸胃入邊嘅嗰種啊嗰種嘅重嘅感覺。身體佢需要能量去消化。頭腦嘅能量供應自然減少。我哋唔需要違背呢個大自然嘅定律。你俾頭腦放鬆，停低休息。我哋禪修需要用腦，我哋禪修要用心啫。陪住呢個身體消化，陪住呢個身體呼吸，陪住呢個身體分層。你能夠做到陪住身體分層，你就唔會分層，因為分層嘅係身體，唔係你。你係陪住佢啫，即係正如呼吸一樣，呼吸係屬於身體嘅嘢。分層嘅感受亦都係屬於身體嘅嘢。記住我哋唔係身體，身體唔係我。因此發生喺身體上面所有狀況，佢都係屬於身體嘅。我哋用呢種唔入氣嘅角度去觀察、去覺知，呢個就係中正嘅態度，心嘅中正。唔入氣就係清醒嘅狀態，但要加上善意嘅柔軟並唔係一種冷眼旁觀，係好似陽光照住佢咁樣陪住佢啫，陪住呢個身體休息，陪住身體呼吸。陽光佢唔會干擾任何嘢，佢只係俾佢光明同埋溫暖。光明就係我哋嘅覺知，溫暖就係我哋嘅善意。所以簡單地記住陽光呢種意象，呢種比喻，
其實就係幫助我哋掌握呢種心嘅中靜同埋放鬆。你嘅心就好似陽光咁樣陪住呢個身體呼吸。俾呢個身體隨住呼吸慢慢沉澱落嚟，安頓落嚟。你覺得頭腦開始沉重混沌唔使驚，亦都唔使抵抗，呢個係身體自然嘅生理反應啫。因為消化緊，你係要將佢包容入嚟，包容入嚟我哋呢個陽光嘅範圍，唔使抗拒佢。當你咁樣接受佢入嚟，你反而唔會俾佢動搖到。你只要知道你係陽光啫，昏沉係身體嘅事，係身體嘅感覺，我哋接受佢。我哋只需要陪住呢個身體，唔需要去改造呢個身體。俾身體放鬆落嚟，俾頭腦放鬆落嚟。當你停低咗一啲冇需要嘅消耗，我哋嘅資源亦都會增加。只係一種陪住身體嘅狀態。其實已經係發展緊正念，容許身體消化，容許身體呼吸，都容許身體分層。我哋只需要陪住呢個身體，俾佢光明同埋溫暖。當你唔去逃避、抵抗分層嘅時候，而係將分層接納入嚟我哋所覺知嘅對象，分層就唔再係一個問題。
呢個身體佢好努力咁樣消化為我哋工作我哋只係陪住佢啫，唔使干預佢俾佢善意嘅支持感恩佢咁勤力咁樣為我哋消化提供能量儲備。你呢個身體隨住呼吸嘅節奏安頓落嚟，保持正直同埋放鬆，咁樣安頓落嚟。呢個亦都係最有利於佢消化嘅姿勢。保持身體中軸嘅正直、放鬆、放空，回到會陰俾佢貫通學識無為唔好去干預，勿忘勿助，只係善意地陪伴身體。唔該都只係身體嘅狀態，佢唔係我哋嘅敵人，而係我哋要處理嘅狀況。身體佢失衡每一次呼氣，你身體更加深入地放鬆。感受下身體內部邊啲位緊，邊啲位覺得塞，鬆開佢，散開佢，俾佢多啲空間。鬆會帶嚟更多嘅空間俾氣流動。
保持心嘅清醒，誰在知？周不時咁樣重新叫翻敲一敲呢個知者，敲醒翻呢個沉睡嘅心靈。個心要醒過嚟，唔需要經歷任何戰爭，只需要擘開眼嘅。你以為昏沉係我哋清醒嘅敵人，全部都係我哋嘅假想。你當咗佢敵人，佢就係敵人。如果你只係當佢係你嘅覺知對象，佢就係你嘅覺知對象。即係好似你睇戲，你將戲入邊嘅嗰個反派當成係你嘅敵人，咁佢就係你嘅敵人啦。佢一打你就嬲。但係如果你當佢係熒幕上嘅覺知對象，佢即係熒幕上嘅一啲影像啫，咁佢只係一啲影像，跟翻尋嘅感受一樣嘅啫。當你呢個見解一轉過嚟，佢就唔係你嘅敵人啦。心清醒，佢就係呢個翻嚟做觀眾嘅狀態，而唔係入戲嘅狀態。我心唔清醒，你坐幾耐都唔係打坐。係真切地感受呢種清醒。我哋只需要做好當前呢一個呼吸就夠啦。喺呢一個吸氣，你清唔清醒？喺呢個呼氣，你清唔清醒？謙卑地保持醒着，一路醒住嘅狀態。唔需要征服任何嘢，就係咁樣清醒地活着啫。但係諗住要戰勝呢樣，戰勝嗰樣，其實全部都係假想敵嚟嘅。你就跌落去呢個侵害心，你就離開咗正思維。呼吸係身體嘅狀況，昏沉亦都係身體嘅狀況。我哋只需要陪住呢個身體，佢係咩狀況，我哋交俾大自然啫，唔使自己去指手畫腳，陪住身體，你自然知道身體嘅狀況。身體攰，身體昏沉，由佢昏沉，我哋陪住佢，咁你嘅內心就冇敵意，你冇任何嘅假想敵去對抗。清醒嘅心係冇敵人嘅，你一旦仲有個對抗嘅對象，就代表你入咗戲啦。
你已經唔清醒。啊，你容許身體昏沉，因為佢消化緊啊嘛。容許佢嘅時候，你反而個心佢會一退後一步，佢就醒翻嚟啦。啊，呢個就係心同個受分開啦，個心就清醒。你跌落去昏沉，其實係心黏着個受啫，心唔清，心唔係受，受唔係心。昏沉係苦受，係屬於身體嘅感受，唔使去干預佢，而係好似陽光咁樣包容佢、接納佢，無條件咁樣俾佢光明同埋溫暖。佢係點樣，由佢繼續點樣，我哋交俾大自然嘅運作，唔使干預。我哋只係做陽光，無求清明付出。當覺知穩定落嚟，我哋先眯埋眼。啊，依然保持善意地陪伴身體。當我哋保持咁樣善意地陪伴身體，啊，其實就係幫助緊佢，啊，令佢可以運作得更加好。我哋其實只需要做到唔干預。我哋信任佢，將呢啲工作交俾佢，啊，陪住呢個身體，陪住佢呼吸，陪住佢消化，陪住佢分層。我哋只係靜靜地等待啫，冇嘢做嘅，保持清醒，誰在知？好似陽光咁樣，光明而溫暖，冇任何敵人。當你放下敵意，你嘅心就會從對抗之中退出嚟。嗰種對抗係盲目嘅，係無明嘅，係入戲嘅。一旦呢下一步退後，心即刻醒過嚟，你做翻座位上嘅觀眾啦。原來嗰套戲所有劇情唔會傷到你嘅，你就會明白呢一點，你就可以安心地做陽光，陪伴呢個身體。
因為食完飯消化嘅原因，我哋嘅腸胃係處於最活躍嘅狀態，能量最集中嘅地方，我哋唔使去打擾佢，只係善意地陪住佢。放棄所有追求，唔使求禪定，唔使求見到光，唔使求見到善相，只需要清醒地活在當下，善意地活在當下。食完飯後打坐，其實我哋係應該順住身體嘅能量運作，佢集中精力喺度消化緊，我哋可以順住佢，陪伴佢，唔使專登干擾佢。即係你專登將注意力轉去第二啲地方，佢就會分薄咗呢啲消化嘅能量。但係呢種善意陪伴身體嘅方法，佢係無害嘅。當我哋心能夠安穩地陪伴身體，佢就會慢慢融合起嚟。身同心，佢就好似水同埋牛奶，自然咁樣融合起嚟。你會覺得覺知變成自然，毫不費力。身體每一個呼吸，每一個變化，佢自然呈現喺我哋嘅覺知入邊，毫不費力。保持心嘅中正同埋善意，俾呢個身體安心地喺度休息，安頓落嚟，安心地消化。我哋唔打擾佢。當我哋心能夠守喺呢個根門之內，亦即係我哋嘅身心，我哋嘅能量就唔會向外消耗，精神亦都會慢慢養翻好。呢個精神狀態亦都係屬於呢個身體嘅能量狀態，同樣都唔係屬於我哋嘅。佢清醒唔清醒，光唔光，唔係屬於我哋嘅嘢。我哋只係善意地陪伴。
深入咁樣聆聽身體嘅需要，佢而家想休息，佢而家唔想用腦，其實想專心消化，我哋順住佢，真正咁樣俾身體自然，每一個呼吸都係帶住我哋嘅善意，俾呢個身體更加穩定放鬆，俾佢更加好咁樣自然運作，唔使打擾佢，唔使控制佢，唔使要求佢呼吸停止等等。佢呼吸想長呼吸就長呼吸，想短呼吸就短呼吸，或粗或細都冇所謂。我哋唯一需要做嘅就係善意地陪伴，係咁樣靜靜地俾身心都休養。
但你可以俾你嘅頭腦去瞓覺，頭腦唔係心，頭腦可以去瞓覺休息，因為而家唔需要佢做嘢，俾多啲能量喺返我哋消化系統。你覺知就係陪伴呢個身體啫，而依家呢個身體喺度呼吸，喺度消化，喺度休息，俾佢好好休息。你可以再深入咁樣探索你嘅頭腦，仲有冇啲壓住嘅、吊住嘅、鏈住嘅狀態？鬆開佢，解開佢，唔使勉強，俾佢更加深層地休息瞓覺，安心放開身，安心放開呢個頭腦。佢並唔係我哋嘅心，頭腦瞓覺，你嘅心依然可以清醒覺知嘅。試一試，俾個頭腦鬆晒，鬆到佢懶得去提起任何念頭。當頭腦足夠鬆，佢就會感受到念頭嘅重量。我呢個念頭係好沉重，要提起佢就要好用力，俾佢懶得去做啲咁辛苦嘅嘢，呼氣，俾個頭腦更加深入地放鬆休息。我哋頭腦嘅吊舉，除咗念頭之外，仲有啲微細嘅震動。佢就好似電影熒幕本身被風吹動嘅嗰種搖擺。背景嘅震動，呢種都係吊舉，都係神經嘅活躍狀態。覺察佢，邀請佢放鬆。連呢個背景嘅震動都可以鬆落嚟休息，咁樣頭腦先係真正嘅休息。
當呢啲背景嘅震動都止息埋，你嘅覺知就會有好高嘅清晰度，就好似一塊鏡已經抹乾淨咁樣。俾呢種嘅清晰穩定落嚟，維持佢一陣，冇打擾佢。只需要被動地維持，知道佢，但冇打擾佢。當呢個頭腦穩定落嚟，咁我哋將個覺知可以擴展到心輪嘅空間，感受你嘅心輪入邊有冇一啲動盪或者係堵塞嘅狀態。佢係一種情感層面、情緒層面嘅感覺。如果你嘅情緒仲未係一種滿足、祥和，其實就係代表佢依然有情緒波動。放鬆嘅方法就喺佢嘅根源嗰度鬆，亦即係想要同唔想要嘅慾望。呼氣，我哋此刻冇嘢想要，冇嘢唔想要。此刻我哋無求。將所有求取嘅心鬆晒佢。我哋當下嘅境界已經係最完美啦。我哋冇慾望想要更好，完全滿足於當下，完全感恩當下。即使我哋當下嘅情緒狀態係處於動盪不安，佢已經係喺佢因緣條件下做到最好㗎喇。我哋唔使再求，我哋只需要學習感恩。當你有呢個善意釋放俾呢個心輪，就好似陽光照住佢咁樣，你只係俾佢啫，俾佢光明，俾佢溫暖。你唔係求佢有做到任何嘅狀態。呢種無條件嘅俾就係真正嘅慈心。
如果你嘅比只係求佢產生喜悅，求佢產生光明，求佢產生禪定，就唔係慈心。全然咁樣感恩佢，接受佢，欣賞佢，佢已經做到最好啦。我哋感恩佢。帶住咁樣嘅善意陪伴心輪，陪住佢呼吸。好似陽光咁樣照住啫，唔使做任何嘢，放鬆融入，係咪啲陽光穿透水底，照到心靈嘅深處，將你嘅光明同溫暖帶到佢嘅深處。佢有啲咩情緒嘅鬱結唔使埋怨佢，唔使責備佢，佢已經係喺佢嘅條件下做到最好啦。我哋只有感恩啫。當你帶住善意咁樣陪伴心輪，慢慢佢就會融入。心輪喺我哋嘅善意包容之下，佢都會變得柔軟，變到無邊無際。靜靜地陪住佢，帶住光明同溫暖。安心地鬆入。
心輪嘅呢種祥和穩定之後，咁我哋可以俾個心再向下沉，能落到去腹腔中心、肚臍或者係丹田嘅位置。呢度係一種安穩寧靜嘅感受，我哋俾個心融入其中，俾身心都安頓落嚟。記住唔好去打擾任何嘢，係將自己交託俾佢啫，唔係去改造佢，冇任何要求，只係好似陽光咁樣陪伴。而家我哋喺內心回向功德，願以此前修嘅功德，供養內心嘅三寶。佛陀係我哋覺悟嘅目的目標，法係通向呢個目標嘅正道，僧係行走喺呢條道上嘅聖者前輩。願呢個心能夠喺三寶中成長，喺覺醒嘅正道上成長，亦都願呢個功德能夠同一切眾生分享，不論身外身內一切眾生，願佢哋都可以喺三寶中成長，喺覺醒嘅正道上成長。感受身體，再活動身體，呼吸。